好啦，上兩次輕強咗啦，舒服咗，輕鬆咗啦。咁當然作為完美無缺戰士精神嘅呢一個追求嘅我啦嚇，咁同你又試跌入翻呢個比較深奧少少啦。可能呢一集咧要分又係上下篇咁樣去出噶啦。咁之前講咗啦，你聽到哇呢個心靈女王啊嚇，講到呢個自我重要感咧變到又盲又聾，乜都睇唔到咁樣，好似好似一個傻人盲人一樣咁樣講到話咁嚴重嘅。咁呢個自我重要感點解決啊？睇嚟都唔係就咁四部曲咩咩無情啊、耐性啊、機警體貼啊嗰啲可以搞掂嘅喎。咁點算咧？咁所以咧的而且確咧，自我重要感咧，佢成日都會出嚟嘅，成日都會影響我哋嘅。咁要經過長年累月咧去行動啦，去修正啦，去覺察啦，去洞察自己咧，先至可以真正慢慢將佢越嚟越消滅咗佢啦。即係因為等於好似你留意一啲曱甴咧，你一望到佢咧，發現佢咧，或者老鼠啊，即刻就會消失噶啦。即係就係好似咁嘅狀態。你留意到就消失，消失得耐咧就唔再出現噶啦。咁但係開頭時候點咧？其實自我重要感咧，好多時候呢個自我，有啲人都問過呢個問題嘅。呢個自我喺邊度嚟嘅？其實好多時候喺個記憶嗰度嚟嘅。咁記憶喺邊度嚟啊？喺我哋個過去嗰度嚟嘅。咁所以我哋過去我哋嘅記憶咧，好多時候就係造就咗建立咗我哋呢一個不必要嘅障礙，就係自我認知呢一個過分嘅執念啦、過分嘅認同啦、過分嘅描述啦嚇，咁就會限制咗我哋好多能力咧、可能性咧都做唔到、發揮唔到，同埋發現唔到啦嚇。而最慘就係之前所講，會令到你能量咧係會係泄漏咁啊嚇，咁啊令到我哋咧就流逝咗呢個人嘅力量咧，就不足夠去面對我哋嘅挑戰啊，或者我哋追求我哋嘅夢想啦。咁所以有啲人都話過啊，其實人生好兒戲喎，好化學喎，好多嘢都係憑我嘅記憶，我先至會係覺得我擁有呢啲嘢，覺得我同呢個人有關係，覺得有家人、有成就、有興趣。如果有一日我失憶嘅話，我乜都唔係嘅咯。其實有陣時呢啲問題幾值得去反思啊！到底我哋有陣時好執着、好執迷不悟嘅嘢，係咪都只不過係一個記憶咧？如果佢只係一個記憶嘅話，而家攞唔攞到出嚟嘅咧？如果攞唔到出嚟，佢值唔值得你咁咬住唔放，令到自己咁痛苦、困住一個位咧？嗱，咁呢啲啊交翻俾你自己慢慢消化。我早就唔會咁做噶啦。咁所以咧，要處理呢一個自我重要感，我哋好需要另一個課題、一個功課練習。喺戰士唐望嚟講，大家又可以攞筆同紙寫低佢啦，就係叫做抹去個人歷史。哇，好似好勁咁啊！個個人都有個人歷史啦，係咪先？你會出世啦，你會喺某個醫院出世啦，你會有爸爸媽媽啦，你會喺某啲學校讀書啦，會遇過一啲人啦，拍過拖啦，見過工啦，考試唔合格啦，或者考試第一啦，總有好多好多呢啲個人歷史嘅，好多好多呢啲過去嘅。咁除咗呢啲平平凡凡嘅人生個人歷史之外，我哋經過一啲好成就、好高峰嘅階段啦，好幸福嘅階段啦，好甜蜜嘅階段啦，美滿階段，亦都可能試過啲好痛苦啦、好貧窮啦、疾病啦、被出賣啦、被欺騙啦，好多好多啲痛苦嘅經歷，或者我哋出身就唔好啦，等等等等呢啲個人嘅個人歷史啦，都會係成為我哋嘅框架，框住咗我哋，困住咗我哋，令到我哋冇辦法足夠嘅力量咧，去達到完美無缺嘅戰士精神境界嘅。咁樣點去做到自由咧？因為完美無缺嘅戰士最終極嘅追求就係自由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如果有啲咁嘅，好似頭先所講嗰啲，哇，好艱辛啊，好痛苦或者好深刻嘅個人歷史咧，佢真係會困住咗我哋。再加埋上一集講過嘅描述。咁我哋對自己描述咧，不斷嘅描述啦。我曾經俾人呃過噶啦，所以我真係好驚噶，我以後都唔咩。你睇下呢個叫做咩啊？自我描述啊。咁喺一啲巫師同魔法師嚟講咧，我哋會叫做自我詛咒啊。呢個叫做。咁所以呢啲描述咧就係一路困住咗你嘅。我哋所謂嘅唔得、唔可以，全部都係基於你過去嘅一啲經驗或者你一啲判斷嚟嘅啫，並唔等於係呢一刻嘅事實嚟嘅。可能而家你去做係得嘅，係會成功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個抹去個人歷史咧，就絕對如果做咗呢個功課、呢個練習之後咧，就大大幫助我哋可以清除咗嗰個自我重要感啦。咁至於呢個功課要點做咧，所以就要分下篇啦，下次同大家講。